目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，唔構成投資建議。如果大家想投資嘅話，記得喺之前揾一啲專業嘅意見。Hello， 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，我係 Wendy， 隔離有 Jason。咁咧喺節目開始之前咧，記得 scan 上面嘅 QR code 咧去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，因為咧喺入邊咧我哋都會有一份嘅筆記啦，去到派翻俾大家嘅。咁記得要嘟上面嘅 QR code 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今集咧係講呢個嘅 Google 啊。Google 咧其實最近就派咗成績表啦，SpaceX 嘅帳都入咗帳啦，咁啊營收咧都超咗，即係超預期2.4% 咁樣啦。咁但係個股價咧唔知點解咧又執翻落去喎。咁我想問下，其實嗰個係點解咧，或者同埋點樣睇 Google 咧 ？OK， 咁可能我初步咁講啦，其實佢 Google 啦喺最近呢一季啦個營收啦同埋淨利潤都係超乎咗市場預期嘅。如果營收方面咧就比市場預期咧多2.4% 啦，係啦。咁淨利潤方面咧就超乎想象，係去到215.91% 啊，即係多2倍幾啊，比市場預期嚇。咁點解佢個市場預期咁多咧？就係因為有2筆嘅投資入咗帳啦，因為 SpaceX 啱啱上市啦，佢哋之前有投資 SpaceX 嘅，所以就喺會計準則上面咧就可以買咗啦入帳啦。另外就係 Anthropic 啦，都係重新嘅估值方面啦，都會帶嚟一啲盈利嘅收入嘅。咁啊，比之前預計咧係可能多980億美金嘅收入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咯，哇個淨利潤咧係爆表啊，係啊。咁但係出咗咁優秀嘅成績表之後咧，其實個股價咧反而係向下嘅喎。係咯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咁其實呢一市場嘅預期咧就係擔心佢嗰個職業資本開支越多，佢依家嘅自由現金流已經變負啦，所以其實就會擔心會唔會你俾咁多錢出去，有機會其實係翻唔到翻嚟嘅咧。咁所以見到最近一啲叫做科技龍頭股啦，都係向下嘅情況，就係都係同一個故事啦，都係就係驚佢嗰個資本開支失控，然之後就翻唔到錢，係啦。係啊，因為大家間嘅龍頭都要集資，即係講真嗰句，而家 AI 年代我都好似瘋狂燒錢模式。其實我哋自己咧就可能再睇翻佢嗰個核心業務啦，究竟喺邊幾方面係帶一個唔錯嘅收入啦，同埋佢可唔可以維持呢一啲嘅增長啦，甚至乎係可以維持佢嘅壟斷嘅地位啦。咁如果以業務嚟講咧，就嗰個雲端業務係非常之表現好好嘅，係啦，年增咧就82%啦。咁同我哋之前嘅分析一樣啦，我哋之前都將好多嘅資金啦都放喺雲端服務商方面嘅，可能 Microsoft 啦、Amazon 啦、其實 Google 啦，係啊，另外就係甲骨文啦，呢一啲咧其實就係屬於一個叫做雲端服務商嚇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無論任何嘅大模型跑出到，佢都係需要儲存一啲數據，甚至乎佢係需要算力嘅。咁呢啲雲端嘅服務商就係參與其中最重要嗰部分嘅。所以其實咧喺呢一個分析底下咧，其實你見到雲端咧，其實都係爆發式嘅成長嘅，係啦。但係有辣有唔辣啦。你起個 database 嘅 centre 係啊，都係data centre 係好多嘅。咁你預期可能嚟緊呢1-2年，其實佢個開支係減唔到嚟，佢係不停咁樣付出㗎啦。好似你起個工廠咁樣，你冇理由話我唔使錢，但係個工廠會繼續 run 就起到出嚟㗎嘛，係嘛？你啲地係要錢㗎嘛，係咪？你啲水要錢㗎嘛，你啲晶片要錢㗎嘛，你啲散熱啊，你啲發電全部要錢嘅，呢啲係叫前期投資，係一定要俾，每一間都要俾。你唔俾咧，其實你起唔到嘅。OK， 咁其實佢幾時係可以一個營收嘅大幅嘅成長咧？喺呢啲業務啦，其實預計可能喺27-28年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大幅嘅成長啦。咁所以可能你預期呢1-2年其實都係會投資期係啦，都係會自由現金流變負噶啦。OK，咁我哋自己睇咧，就會唔會係呢一啲時間反而係我哋可以低級嘅機會咧？係嘛？即係如果我啲錢話用幾千億幾萬億咁翻嚟嘅時候，其實就唔係呢個價啦，係咪？因為市場擔心嘅嘢已經冇咗噶咯，係咪？咁當初其實 Google 最好嘅賣價其實係155蚊喎。哇！呢個唔知幾耐之前，係講緊可能年幾之前，就係 OpenAI 大行其道嘅時候，大家都覺得Google 嘅搜尋已經冇㗎啦，即係廣告收入係大受影響啦。但係 Gemini 出嚟之後就扭轉咗成個局勢啊嘛。係啊，佢嘅殺手鐧。係啦，咁依家咧 Gemini 咧其實已經係喺我覺得喺全面性嚟講咧已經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自己喺資料搜集方面，我都係用 Gemini 會比較。我都係嘅，即係我都係付費俾個 Pro 版咯。係啦。咁點解佢喺 Gemini 方面佢係可以有咁勁嘅優勢咧？因為大家每一日咧，其實你 search 嗰個習慣同埋資料，其實佢都係分析緊你嘅。咁你嗰啲數據咧，其實都係不停咁俾咗 Gemini 去做分析㗎。所以佢喺搜
集方面呢個能力，可能係比其他嘅 AI 模型係更勁嘅，係同埋不斷餵緊個 AI， 你都不斷咁培育呢個 AI 成為你嘅小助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另外佢有啲業務啦，我哋都需要再去講一講，就係佢個 YouTube 嗰個業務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厲害。個年增咧就13% 嘅，咁啊受於啦2026年啦個世界盃期間啦，其實就有好多嘅就叫咩？帶嚟咗好多 view 數啊，係啊嘛，就超過17億嘅。咁其實 YouTube 咧，其實佢喺嗰個叫觀賞時間方面咧，其實已經係超越咗 Netflix 啦。咁佢當然佢有自己嘅優勢，因為好似我哋咁，我哋叫內容創作者啊嘛。係內容創作者。Netflix 唔會俾錢我哋去創作㗎嘛，但係我哋而家自己俾錢出嚟創作呢啲 YouTube 嘅內容啊嘛，係啊。咁喺長線嚟講咧，可能佢一個觀賞時間嚟嘅，仍然都係會剪壓式咁去領先緊 Netflix 嘅，OK？ 唔使錢啊嘛，你睇 YouTube，除非你話想俾個 premium， 唔想睇廣告啫。係啦，唔想睇廣告，但係我哋嘅內容創作都係我哋自己俾錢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佢自己，如果你 YouTube 嘅觀賞時間咁長咧，佢個廣告收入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厲害，年增14% 嘅，咁帶嚟咗816億美金啦。咁我哋預期佢自己嘅廣告收入都會持續咁樣上升噶。咁我就啱講咗 Google 嘅搜尋方面啦，佢都係年增17%喎。之前都擔心話啲人有 AI 之後，其實就唔會瀏覽其他嘅網站嘅，但係喺呢一份嘅業績入邊又冇影響喎，係啦，反而係多咗好多喎。咁我哋自己預期啦，佢自己呢幾大業務啦，其實都仍然係會持續咁去增長嘅。依家個問題咧就係究竟佢個價錢係幾多，我哋先可以去考慮嘅。OK，咁如果你純粹話以短線嚟講啦，我覺得有一個係可以短炒嘅機會，因為而家短線嚟講，佢已經318蚊。係啦，金度係啊，係啦，咁佢已經係進入咗叫做短線嘅size嘅超賣區啦，30掂到30啦。咁其實掂到30嚟講，我哋短線嚟講咧，都有一個機會係出現咧，係有機會反彈嘅。但係呢個反彈會唔會持續咧？咁就要睇翻佢嗰個發展趨勢嚟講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自己咧就未必會搏佢短線嘅反彈嘅，反而就係我哋可能喺長線吸納方面咧，我哋自己咧就會睇得好少少，係啦。咁長線方面咧，我哋自己睇咧係咩價錢係會比較好少少咧？我哋自己會睇咧，可能係喺280蚊樓下咧，就可以慢慢去吸納過，因為280蚊咧，其實咧都係屬於佢一個叫合理嘅區間入邊嘅。咁如果280蚊嚟講啦，咁就可以盡嚟第一注啦，跟住慢慢就收集。其實大約去到230蚊呢啲位咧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中長線嘅一個收納嘅空間嚟。但係有乜嘢因素可以即係 drop 出？即係喺邊跌穿300蚊去280蚊呢個區間咧？其實依家呢個 story 已經係喺度做緊啦。佢做緊係咩？就係佢不停話佢嗰個資本開支好大啊嘛。係不停去做淡咯。所以你見到其實佢已經由高位咧，由300幾蚊開始慢慢不停跌落去。咁其實我成日都講係咪即係啲股票佢要好差佢先會跌咧？其實唔係喎，啱講咗，佢可以好好都可以跌，就係睇下個大戶佢究竟係講緊咩 story。OK，咁其實如果大戶係講一個長淡嘅 story， 其實係想將個股價去執低佢，咁低到某一啲區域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慢慢去收集。因為有時候咧，我哋去睇大戶嘅角度咧，就唔好似用散戶角度去睇，因為我哋係一隻蟻嚟嘅啫，即係你買幾萬蚊、幾廿萬，甚至乎幾百萬都好，其實你喐唔到一格嘅。OK，但係大戶佢買嘅資金係講緊係數起幾格，係啊，以過千億嚟講，咁用呢一個 size 嚟講咧，其實我當你一日買幾百，其實就可以炒高嘅。但係炒高咗嚟講，對於一個大戶嚟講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我未收夠貨啊嘛，係嘛？咁點解無啦啦炒高佢？咁佢自己會點樣做？係不停咁樣去唱淡，分階段去收。可能我有我當我要買5000億，咁可能我每日都係買幾十億鏡去收齊咗之後，先開始慢慢再炒上去。即係點解佢要不停咁樣收貨咧？係咪？好多人都覺得，咦，唔係好巴菲特咁樣買完之後佢會長買咁？咁你要諗下，其實好多大型公司嘅大股東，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叫基金公司。但係呢基金公司好多時候其實有啲係叫月供基金啊，有冇聽過？係，我都講。係啦，咁即係話。全世界好多人都係月供咁噶嘛，咁佢咪不停有新錢要買咯，係啊，即係要賣貨，OK，咁要賣貨唔通我真係越買越貴咩？到時候跌嘅時候我咪會瀨嘢啦，係咪？咁好多時候佢哋可能會慢慢執低嘅價之後，先再慢慢賣多啲咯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點解有啲好嘅股票佢都會抽上去跌落嚟，再抽上去再跌落嚟，再抽上去再跌落嚟，就係不停炒上。跟住放貨，跟住執低佢，再買貨，跟住再炒上去，就有呢個 pattern 出現咯。係咁，依家我哋自己睇翻 Google 咧，其實就
向下發展嘅趨勢係會比較明少少，係啦。咁我哋就要睇下，中長線有冇啲咩價錢係可以去長線吸納啦。咁基金用咩方式去買貨，我哋跟住用咩方式去買貨，其實我哋贏錢嘅機會就好大嘅。咁所以我哋自己就會將個價錢可能喺280蚊至250蚊之間呢啲位置，我哋就可以叫做中長線嘅收納空間。咁今集咧就多謝 Jason 啦，同我哋分析咗 Google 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有咩問題咧，都喺下低留言噶。咁啊，記得要 scan 上面嘅 QR code 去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。因為入邊咧我哋都會派發啲筆記啦。咁如果咧唔識 scan 都唔緊要嘅，我哋都會將個WhatsApp group 嘅 link 咧都擺喺留言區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去 click 入去 link 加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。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我哋。